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蘭。咁今日咧，我就要嚟分享一下我嘅 PVP 嘅嗰啲設定同埋用緊咩設備。咁我講咗我嘅設備先啦。我嘅設備 mouse 就係 A90，我長之後好少機會換噶啦，因為 A90對於我嚟講而家應該係最全能嘅滑鼠，除咗呢個斜鍵之後咧，鍵盤就係我哋嘅 MIS 嘅 GK20係冇錯，之後用嘅只係普通嘅嗰啲 laptop 嘅電腦。咁之後咧，我嘅 Luna Client 嘅嗰個設定就係、又開咗呢一啲嘅，呢、個一定會開嘅呢、個自動跑同埋 CPS， 之後仲有呢、個keystroke 我嘅設定就係咁嘅，OK，呢個我攞嚟拍片用嘅，之後我嘅準心就係咁樣嘅，OK，就係咁樣普普通通嘅啫。之後其他嘅嗰啲 clock 嘅嗰一啲，我基本上都冇用。呢個喺 Bearwatch 裏面咧都好常用，就係 TNT 嘅爆炸倒數時間啦。之後仲有係呢個 weather change，OK，我都有開咗 overlay 其實我都唔知佢有咩，但係 overlay 應該就係呢個，差唔多，我唔知，反正都差唔多。有陣時我會用。之後呢個我就冇乜開，我就唔會開。然後 block outline 就係呢個隔離嘅嗰啲線啊，呢啲線嘅嗰啲有其他嘅顏色啦。咁之後就係、基本上都冇乜㗎啦。之後lightning 我都有開嘅，之後其他嘅嗰啲呢個我都唔知有乜嘢。OK，然後呢個free look 好似我記得好似有開嘅，但係我而家冇開，因為我覺得冇乜用，所以就冇開。即係然後呢邊有一個嗰啲幾分版嘅嗰啲，OK，之後其他嘅 FPS 我都有開。FPS 就係、應該就係嗰、個就係嗰個畫面嘅嗰個幀數。之後拼我都有開拼，之後仲有材質包嘅顯示，之後係咯，其他嘅嗰啲就係咁。然後我嘅嗰個點擊方法基本上就係篤快之後仲有 track，我唔識 track，我用盡力我都唔知道點樣 track。之後我嘅嗰個分發擺放就係 SD， 之後如果 carry 嘅話就係 SA 先嘅，咁之後其他嘅嗰啲基本上都冇乜嘢可以講嘅。咁之後我嘅按鍵嘅設定係差唔多，就係呢啲咯。之後呢邊就係 link line 嘅嗰啲呢啲，係之後有一啲特別嘅就係我嘅1同埋9嘅嗰個欄咧，物品欄咧，我係用前面嘅呢個按鍵同埋後面呢個按鍵，大家可以自己參考下。OK，咁之後其他嗰啲我都冇咩好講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